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KK，又到咗 KK 賽馬頻道嘅時間啊！嗱，嚟緊咧，我卒之知道咩年啊？係蛇年啊！送蛇認馬嗱，蛇年最後一次日馬啦，係跑星期六嘅。咁就泥草混合賽嚟㗎，就兩泥九啊，唔係啊，兩泥八草。草地方面就用呢條私家3跑道角逐啦，將你前至你後追睇臨場啊，即係好似琴日咁，基本上嚟講，即係前至都係好着數嘅，有3-2場有得追下咁啦。但係喺外邊追嘅咧，全部都冇運行嘅。跑10場啦，頭場開跑時間就係12:45㗎。咁至於停賽騎師方面就冇嘅。咁另外有3位騎師就不在陣中啊，就周同學啦、紀仁安啦，同埋阿麥文堅嘅。另外阿潘大偉啊，David 哥咧，咁就我真係唔好捨得佢啊，咁就卒之都冇坐騎嘅，即係冇咗幾位騎師都冇坐騎，真係陰公。咁就黯然咁離開啦。經過呢個香港之旅之後咧，我諗佢翻去之後咧，一定嗰個騎功啊大有進步。至於週末咧係情人節啊，同大家講聲情人節快樂先啦。咁啊馬會都好招呼大家噶啦。咁啊日頭又有馬跑啦，咁中間又有嘅，夜晚都有嘅。至於多寶方面咧，3T 就冇多寶嘅，即係馬會一時時啊。咁啊六環彩就有嘅，六寶獎就會動用咗100萬啦。咁另外4重彩4連環咧，第10場都加入咗100萬嘅。第歐馬 T 咧又加入咗30萬嘅。至於琴日啲賽事咧，不提也罷啊，即係嗰啲30幾蚊 Q、40幾蚊 Q， 同埋小弟琴日咧係信錯咗偉達嘅，簽咗個金金地，做乜鬼咧？琴日真係個形勢好似樣嘅喎，哇！越似樣就越攞你命，即係暫時嚟講，我都同佢過一個隻先啦，即係你幾好形勢都好啦，我都有你。唔過啦，今季嘅蛇年咧最後一次賽事啦，跑完呢次賽事之後咧，咁要到出年呢個馬年先同大家見面啦。咁我喺之前啲片咧都有提過噶啦，咁小弟咧就會告假㗎，因為小弟都好耐冇去旅行啦。咁踏入馬年咧，小弟就會出去外地沉澱一下嚇。咁應該有3個賽馬天都見唔到大家㗎啦。回港之後先同大家拜年啦，再齊同馬會攞利是錢啊！呢一節咧應該係專捉攬馬啦，呢隻馬應該唔會點熱嘅，咁亦都唔會好冷嘅，10倍8倍左右啦，都係第一場啦。最近第一場都相當唔錯嘅。咁就係第一場嘅4班1200米嘅賽事。咁咗潘生騎邊隻先？4號烈焰光芒啊，偉達啊！大古惑遇着古惑仔，烈焰光芒咧初出跑場沙田嘅1000啦。嗱，當時潘生騎嘅，咁啊輸俾俏眼光啦，拉合爾啊，跟住再出一場沙田1000啦，紀仁安騎呢場馬嗰啲飛真係完全唔對版嘅。咁然後就3個禮拜到啦，快掉咗3課啦，有課拍跳嘅，咁就偉達自己跳上去㗎，天火同心拍嘅。咁馬咧係有啲進步嘅，但係練馬師咧就有啲問題嘅。最近嚟講，我都發覺都唔關啲馬事，係關個練馬師事。係咪練馬師咧？係咪做咗啲唔係咁好嘅嘢咧？啊，點解呢啲運咁差咧？啲霉運沖天話嗱，我自己真係唔敢買嘅。咁但係其實如果佢排佢一檔潘頓，應該係要拖嘅。呢個暴風一族啦，阿貴神咧真係如日沖天啊！嗱，呢隻暴風一族咧本身喺黎超星度嘅，咁啊次跑包尾嘅，咁啊未轉過貴神道之後咧，嗰場沙田嘅1600咧係遙遙咁墮後啦，嗰場馬係氣管多痰嘅，但係對前嗰場1400都已經係一樣係跑包尾嘅啦。嗱，轉咗個貴神道之後咧，佢整場放學谷嘅1000啊，你估佢唔到，非常之好走勢喎，將個距離咧縮短到2個零馬位啫喎，輸俾團結勇士喎，1分零10秒1拉屎22秒4喎。仲要臨場係有啲信心嘅喎，打到佢11倍開跑。咁你諗住佢發覺谷好喎，佢今次又無啦啦就可以報翻沙田嘅1200啊！超星又都同佢報1400啊、1600，你睇得咁準？你咁樣嚟爆黎超星個樽咧，我真係幾凄涼佢嘅頭啊！好似琴日嗰隻金牌活力咁啊，贏馬唔緊要，你贏馬仲要揾翻田泰安騎，你揾第二個騎師騎啊！你喺鄭俊偉度都係田泰安騎嘅喎，咁點相差咁遠嘅話，即係唔關田泰安事啦，係關練馬師事啊！
即係你見上一手嗰個練馬師真係情何以堪。咁呢個暴風一族都係啊，即係我覺得發育谷野馬咧咁就仲好啲。你翻去沙田宿情千二野馬咧，我就覺得有少少，甚至日好相見咧。以馬論馬咧，隻馬真係有進步嘅。佢跑完上次之後咧，復課跳咗3課啦，係乖巧咗隻馬。以馬論馬係有進步嘅。1號呢隻馬達，以馬論馬呢隻應該係最高噶啦。佢今季嚟講咧，初出一場1200就贏馬噶啦，然後再出一場沙田1200咧就跑到第3啦。嗱，跟住上咗3班啦，增城1400真係可能唔係好適應啊。然後落翻嚟4班再跑場1400，一樣照輸啊。然後俾佢小休啊，唞咗個半月嘅。嗱，做過晒啲功夫啦。嗱，見佢試課集咧，嗱有翻啲追勢啊。嗱，呢隻馬要小心噶，5場有飛咧要跟進嘅。至於呢場馬嘅專足攬馬咧，我會要6號呢隻過關勇士。嗱，呢個過關勇士嚟講咧，就跑過9次啦，有個亞軍就一個季軍嗱，仲未贏馬嘅。咁佢仲係3歲仔嚟嘅啫。佢跑第2嗰次咧就輸俾馬達㗎啦，就係沙田嘅1200跑道嚟㗎。再跑5次咁啊，3場沙田嘅1200啦，一場霍谷1200啦，一場霍谷嘅1000嚟㗎。咁都係445咁啦。嗱，輸嘅距離咧係唔遠嘅。始終3歲仔啦，你真係要俾啲少少時間去慢慢長成啦，慢慢成熟啦。隻馬咧最近呢幾次咧，成日都抽緊出邊啊！今次抽個2位就好跑好多啦。呢隻馬跑完上次之後咧，嗱上咗從化㗎，從化咧係加強咗操練㗎，幾課快跳咧，隻馬走過咧好有水準，馬身亦都相當壯，水都靚㗎，出腳都好開揚嘅。嗱呢次抽個2位，沈澤成都要幫呢隻馬開齋嘅。前咩個122對手又唔係好強，今次應該劍裂起心㗎啦，捉呢隻過關勇士啊 WinPay。嗱如果拖 Q 咧，第一隻腳咧會揀5號呢隻銳木㗎。呢個銳木嚟講咧，嗱今季跑過3次啦，相當好成績㗎。咁初出一場沙田嘅1200咧，呢場馬出閘都唔係慢閘㗎，出閘喺前邊嗰堆嚟㗎，一路翻嚟，最後跑過第3啦。嗱，再出一場沙田嘅1200咧，都係艾杜拿騎嘅呢隻馬咧，艾杜拿啲基本坐騎嚟㗎啦。咁呢場馬跑過第4嘅。咁再出場沙田嘅1200A 跑道啦，呢場馬放頭跑啊，嗱翻到嚟唔斷㗎，做到1分09秒4，拉屎23秒3嘅。呢隻馬就上咗從化啦，1個月到啦，快跳咗幾課靚㗎嚇。金城江上去同佢試過1200嘅草閘，8隻馬試嘅，咁啊快㗎，入到直路咧一路韞住嘅，即係專登我諗金城江啊，有佢跟跑翻嚟啦，咁相當好走勢嘅。快馬唔係多啦，呢隻馬都好彈性嘅，即係你俾佢放頭就得啦。佢放唔到頭，跟喺2、3位佢都好好跑嘅。咁第一隻腳咧就要呢隻銳木先啦。第二隻腳咧會揀2號呢隻仁者傳承嘅。呢隻仁者傳承嚟講咧，今季就已經跑過6次噶啦。佢喺304嗰場沙田嘅1200咧，明輝騎啊嗱，出閘快嘅，一路喺前邊鬥前噶，一路翻嚟咧緊影相輸俾隻少盈喜同埋海南寶跑過第3，當時係35倍噶。咁撞佢出咗場沙田嘅1400咧，就換咗阿布文，當時有飛啊，去到13倍開跑。咁通常呢啲馬報一曝光要還嘅，咁就包尾翻嚟咧，都好正常嘅。輸完場1400俾佢休先啦，3個禮拜啦。嗱，功夫係有做噶，試埋課泥閘噶。咁啊見過試㗎，9隻馬試出閘等一等擺佢喺尾啊，試一試啲追勢啦。臨尾好有追勢。至宿情1200咧，我覺得更加好跑。一早咧知道會抽到12位嘅霍榮星啊，所以試一試課閘嘅時候都刻意留後試追勢啊。呢場馬似樣啊，呢隻仁者傳承咧要捉㗎。第二隻腳咧就會揀呢隻仁者傳承嘅，揀多一隻腳咧，我就覺得要揀埋10號呢隻盛世威風嘅。呢個盛世威風嚟講，最近呢2次賽事都非常之精彩，跑過7次㗎啦。喺334嗰場沙田嘅1200，啲嘗試擺前走啦，好走勢㗎，輸俾凌風傲雪跑過第2啦，1分09秒9嘅。然後到上次沙田嘅1200咧，呢場馬就由放頭跑一路翻嚟咧，做到1分09秒3嘅。住贏完馬就即刻報呢場㗎啦，即係食住個餘勢啦。嗱，快跳咗2課，隻馬依然好叻。雖然上嚟4班跑啊，但係孭到116磅，同埋呢隻馬咧係放頭跑嘅話咧，你未必追得到佢。但係佢都做到1分09秒3啊，4班嘅標準時間嚟。第3隻腳就揀10號呢隻盛世威風嘅。重複一次今次嘅推介先，就係第一場啦，路嘅過關勇士 WinPay 嘅，腳拖2號嘅仁者傳承，
5號嘅瑞木同埋12號呢隻盛世威風嘅。咁以上就係今次專捉南馬嘅全部推介。記住啊，推介係冇實中嘅，大家一定要管理好自己財富風險啊！聽到呢度撳一撳個手指公讚好先，建設性留言訂閱，未訂閱朋友記得訂閱啦，訂閱唔使收費嘅。咁撳我訂閱咧，又撳埋隔離嗰個鐘仔就變到黑色，又可以撳全面接收就可以噶啦。跟手就分享埋出去啦，俾多啲朋友認識下小弟啊！另外有廣告嘅時候記得聽埋咯喎，係一個支持嚟㗎。咁呢一節嘅專捉南馬已經全部推介完畢㗎啦，咁我哋下一條片見啦，拜拜。